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中原地產 Woody Chan。今日介紹下單位咧，係屬於烏溪沙星連海一座高層嘅私室單位嘅。呢個總面積咧就798尺，屬於改裝嘅2房1套廁連天台單位，581尺嘅。嗱，依家就帶大家睇呢一個內部嘅情況。好，咁現在就係單位嘅大門口嘅位置。咁呢度改裝嘅地方咧都非常之多嘅。咁我首先講一講呢一個單位嘅特色咧，佢就係佢嘅樓底啦。因為佢就係最頂層連天台嘅關係咧，咁呢度嘅樓底咧係有成3.5米高嘅。好，咁依家望翻轉大門口嘅位置，咁呢度有個玄關位咧，咁啊做咗一啲嘅特色嘅地板嘅。咁啊門口嘅左手邊咧，咁啊其實係完全就冇呢一個咁嘅通道，咁佢改裝咗咧，令到有一個間隔嘅位置咧，去做咗一個鞋櫃嘅。非常多改裝咗一啲嘅唔同嘅空間啦，咁呢度見到咧業主應該之前咧就係養狗嘅，咁呢一度咧咁就做咗一個狗嘅空間啦，咁然之後佢嘅工人套房咧，咁佢做咗一個上櫃、上床、下櫃，咁我仲保持得非常之新淨嘅。好，咁呢度係門口嘅客廁，咁亦都睇得出啦，咁啊業主非常之捨得啦，將成個嘅洗手間咧就全部拆晒、改裝晒佢嘅。咁佢裏邊咧又做咗一啲嘅比較復古嘅格局啦，尤其是呢啲牆身啦就比較特別嘅。咁啊地下呢啲位置咧就全部都做晒防滑同埋啲灰色嘅設計。我又覺得佢個洗手盤啦，咁啊做咗一個膠木嘅設計啦，咁樣然之後做翻個襯托同埋一個復古嘅燈喺度嘅。好，咁去到飯廳啦。咁原先呢一度咧個飯廳咧就冇咁大嘅，咁喺個前方位置咧，咁啊楞住個工作平台咧，咁佢就係一個細房嘅位置嚟嘅，係啦，跨特別大家睇睇呢一個位置嘅。咁啊原先係由呢個通道咧咁樣入去個廚房嘅。咁佢呢一 set 板面嘅話咧，咁其實係一個飾面嚟嘅，即係一啲嘅扮嘢嘅位置。咁佢就本身隔離咧。佢就係一個牆身，咁啊為咗有一個和形啊共通嘅關係啦，咁啊做咗一啲少少嘅木面啦。咁去到呢個位置咧，咁就係一啲儲物嘅空間啦。咁啊由於樓底比較高啦，咁啊可以做翻一啲靚嘅吊燈喺度嘅。咁然之後一個好嘅開放式廚房咧，咁啊除咗個空間感夠大之餘咧，咁其實我覺得佢有一個顏色咧嘅設計啊、定位啊等等咧，都非常之唔錯嘅。好，咁佢個雪櫃咁就收埋咗喺呢一度，咁係一個6門同埋5門嘅雪櫃嚟嘅。咁佢原生嘅飯廳嘅位置咧，咁就其實就喺呢一度啦。咁喺呢一度咧，咁啊做咗一個少少嘅閣樓啦。咁啊樓底較高咧，咁其實可以點樣做任何嘢都冇問題嘅。嗱，咁可以睇一睇佢嗰個閣樓嘅用途啦。咁啊，其實都可以叫做一個小型嘅書房啦，又或者一個休憩空間喺度嘅。咁喺呢個閣樓嘅高度啦，咁啊慶幸 Woody 咧，其實就唔係好高嘅。行過去之後咧，用手度一度咧，大概咧應該就有1.8米度嘅高度嘅。咁變相咧，我覺得有一個雙重嘅空間啦，下低有一個咁廣闊嘅位置之餘，大嘅儲物空間上面咧，亦都有可以一個閱讀或者休息嘅一個地方嘅。由於今日都非常之好興致啊，咁啊依家拍片拍到去夜晚嘅，不過都唔緊要。咁啊，佢單位嘅位置咧，咁啊好多做咗和應嘅地方咧，就係佢好多用咗啲原木嘅一個設計嘅。咁首先咧，地板咧就用咗比較偏灰木色嘅設計啦。咁啊牆身佢個位置咧，嗱，由於佢大部分嘅位咧都係屬於呢啲咧斜角位咧，咁啊做咗呢一啲嘅木嘅圍邊咧，咁就修飾咗一啲斜角嘅位置嘅。咁可以慢慢移到去一個電視機位啦。咁啊就左手邊呢個位咧，就肯定係擺 sofa 嘅位嚟嘅。慢慢再印證到樓底高嘅好處咧，就可以擺呢一啲嘅復古嘅風扇喺度嘅。好，去到露台啦，咁啊中規中矩，咁啊呢啲又唔細唔大嘅，可以放到張凳或者細台都冇問題嘅。咁啊上面樓底真係太高啦，咁呢啲位置做翻一啲掛衫嘅位置咧，仲有大量嘅空間喺度嘅。好，咁啊去到景觀嘅部分咧，咁喺呢度位置就望翻東南嘅方向，咁呢啲就其實就係望翻海星灣
嘅海景嚟嘅。咁同埋呢一邊咧就東南偏東嘅一個位置嚟嘅。咁成間屋改裝晒之後咧，咁係完全就冇走廊，咁啊非常之慳成間屋嘅空間啦。好，咁啊去到第一間房啦，咁啊比較深長少少嘅設計，咁就唔係一啲7尺乘7尺嘅一啲嘅大細嚟嘅。咁呢間房嘅景觀方面咧，就望翻向迎海泳池景嘅一個位置嘅。好，咁現在擰翻轉面望翻個門口位，大致上啦，咁啊門口位好多人都知係7尺噶啦，但係依家哇個頂嘅上面仲有更加大嘅空間，係俾你做上床下櫃都冇問題嘅。好，去到主人房啦，咁啊主人房嘅設計已經開始完全唔同啦，咁啊有好多啲燈光嘅設計喺度啦，咁同埋同廳一樣，都會有大量一啲嘅木嘅元素喺裏邊嘅。一間屋咧設計得好嘅話咧，咁就起碼有一個空間裏邊有3種唔同嘅顏色嘅元素啦。咁剛才就係同廳一樣，咁啊有少少淺木色嘅設計啦，柚木色嘅設計，同埋呢一個胡桃木色嘅。咁佢床嘅位置嘅話咧，咁仲有啲類似布藝花紋嘅顏色喺度嘅。咁成間房最誇張嘅位置咧，咁啊一定係一個到頂嘅衣櫃喺度啦。咁佢上到去個頂咧，個空間咧差唔多有成11尺嘅話啦，咁呢啲一定係擔梯上去嘅啦。然之後同客廳一樣有個復古風扇喺度嘅。咁佢床頭嘅位置啦，咁佢做咗一啲咁嘅復古嘅床頭燈喺度嘅。咁呢度空間感夠闊啦，咁呢度就做咗一張小型嘅書台啦，又或者係一個梳妝台都 OK 嘅。好，咁啊去到最後主人套廁啦，咁啊反而呢個就係屬於原裝嘅設計，咁應該就唔想再拆一啲咁新淨嘅嘢，咁所以就想保留翻啦。好，咁今日嘅介紹咧就去到咁多啦。如果中意呢個單位嘅朋友咧，可以揾翻我幫你預約翻睇翻呢個單位啦。多謝晒。